動畫嘅製作過程又比較慢啦，咁我就有好多機會可以思考、諗清楚以前有某啲發生咗嘅事啊。2年時間，我好似同自己嘅回憶喺度溝通緊。你好，我係 Jonathan， 呢個作品叫做《目不暇給 Squint Your Eyes to Get a Better Picture》。想思考關於前進同埋停止嘅過程，主要記錄咗一種生活入面所被逼要停止或者又好順利咁前進嘅時候嘅嗰一種轉換嘅一種感覺。喺聲音同埋喺畫面上面都有用咗好多我日常生活入面有啲係美好嘅，有啲唔美好嘅，我將佢砌埋咗一齊。呢個片用咗一啲比較叫做唔舒服嘅動作，好多好閃爍嘅閃閃，少少 inspired by 嗰啲 noise 嘅，係又有前進又有停止，有陣啲停止會停得好急或者會轉得好快。喺冇電子嘅輔助之下需要去做，咁好靠一種直覺同埋經驗。製作過程我估有少少 hold on 自己，或者要面對一啲 traumatic 嘅嘢咁樣，有種沉澱咗喺入面。